係各位老闆、老闆娘，大家好啊！我係阿 Max 啊。今日咧要將呢一堆 T700嘅嘢，呢一堆就安落嚟呢架啦。係多謝老闆嘅支持啊！多謝老闆嘅信任啊！咁呢架嘢唔係我㗎，顏色一樣嘅，車牌唔同嘅。佢就係做兩套 link，呢個咧就 offload 用嘅，所以全部準備兩套。嗰套原裝嘅咧就載老婆、載愛人行街用嘅。哇 ，very good，let's go 開工咯！